Hello，歡迎嚟到我哋 Two Step Ahead，我係 Marvin。阿飛，冇錯，今日到啤牌魔術教學嘅時間。表演時間。咁啊，啲關於緣分嘅啦，緣分咁啊可以各位喺平時情人節又好啦，溝女情況又好啦，點都得，冇乜所謂。咁啊點玩嘅？首先整亂啲啤牌先啦，OK？係非常之好，我再洗亂嘅先。OK，係好，阿飛。係好簡單嘅啫，我一間就咁派，呢幾張你隨便指一張，邊張都得，得使咩指住佢？呢張係，OK，肯定，係攞盒撳實佢，OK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唔會掂副牌噶啦，咁啊，我想你拎起成沓卡，拎起成沓卡，拎起成沓卡，係逐張派落台面，逐張，冇錯，派到幾多都得，你隨時叫停就可以噶啦。停停，停，好，肯定咁多係，OK。剩低嗰啲唔要啊，拎走佢，拎走去側邊，OK。好啦，咁啊記得一開始嘅時候啦，副牌就撈亂過啦，咁啊你隨便指一張啦，唔知係乜嘢啦，咁啊呢樣嘢好得意嘅，咁就係所有嘢都係你決定。咁啊頭先嗰張咧，如果佢係一張2嘅，我就將呢度分2份；如果呢個係5嘅，我將佢分5份；如果係10就將佢分10份，就係咁簡單啫。打開嗰張嚟睇下。3，非常好，放低。咁你拎起成沓卡啦。係好，派咁樣派3份。派3份。係啦，派晒佢。OK，啱好。3 is the magic number，睇下幾 perfect，你啱好。係咁啊，呢樣嘢好正嘅，所有嘢都係隨機啦，洗亂個牌啦，你隨便揀啦，你隨便叫停啦，你自己派啦，完全冇掂過啦，係咪？係。但好神奇嘅事咧，就係所有嘢都係命中注定咁啱得咁巧。打開第一張睇下，一張紅心衫，打埋第二張葵扇衫，最後一張梅花衫 ，magic。咁係一個好簡單，基本上冇手法技巧嘅一個魔術嚟嘅，但係我就加咗少少嘅手法技巧落去咧，令到感覺好啲，咁啊亦都係大家又學到一啲實用嘅魔術手法啦。係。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一個變4張3嘅魔術，4做唔做到，2做唔做到，5做唔做到，10做唔做唔到。因為你要分3份。一分3份，係啦，冇錯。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個魔術嘅唯一一個位置，就係變4張3嘅一個魔術。係。好啦，咁點做嘅咧？咁啊，我有4張3啦。咁呢個魔術嘅 set up 就係將呢4張3放喺個牌最上面嘅位置。OK， 咁呢個係教學嘅原因啦。咁所以我今次咧就將佢打開俾大家睇下，究竟4張3喺邊個位，咁你就會容易啲理解究竟個魔術做乜嘢。但係平時做就記得係冚埋嘅，千祈唔好打開嚟做。打開嚟做咧就會俾人話你係傻仔㗎啦。OK，係。好。可以。跟住。好，咁拎起成沓卡，咁啊準備好啦。4張3喺最面啦。好，咁第一樣咧我就會將啲卡咧就反轉成沓卡，就話俾人聽，我會整亂沓卡嘅。好，記住啲3係喺而家冚開嘅最下面呢個位啦。咁我第一個咧就學一個，唔係一個，佢係點講咧？佢唔係一個假洗，但係佢就令到你咧可以控制到呢幾張卡嘅一個方法。好啦，我做俾大家睇就係咧，將啲卡一沓一沓抌喺台面啦，好似 cut 緊咁，因為你個面轉緊啊嘛。咁所以咧，你就俾人覺得係真嘅 ，OK？ 好 cut 到唔好 cut 到最盡喎，cut 到剩翻少少，你就成沓搭翻上嚟。係啦，就係咁。咁快做咧，個動作就係咁1、2、3、4，咁就 cut 咗啦。即係你永遠都冇搞過頭嗰幾張。係啦，頭嗰幾張就冇喐過嘅。OK， 話多過假洗學。冇錯，但係個感覺咧就係可以控制到4張。係。好，咁跟住咧，你就可以 keep 住呢4張喺嗰個底嗰度成沓冚翻埋佢啦。理論上佢係冚咗喺呢個位嘅。好啦，咁由於簡化嘅原因啦，咁我就會話我係洗亂咗副牌啦。咁如果我中意洗咧，你有呢啲技巧嘅話，亦都可以一沓大一沓細咁樣洗，但係記住面嗰度咧就唔好整佢撈亂咁就得㗎啦。OK， 求其做啲咁樣嘅動作。最重要就係面嗰4張咧就唔好洗亂，都係4張3，咁就 OK 啦。好。跟住我就會講啦，我哋 cut 亂個副牌啦，洗亂個副牌啦，咁不如我哋簡化個程序，你喺呢4張入面隨便指一張啦。
咁佢點都係指到3㗎啦。係，因為我直接派咗嗰4張俾佢指嘅，咁佢就指啦。當指咗呢一張，佢就做個好啦， prediction。咁我就將佢放喺個盒入面下面，就話一間用到嘅，跟住我就將呢3張執翻去最面，然之後咧就交成沓卡俾觀眾啦。係，跟住就同佢講啦，我想咧你逐張派喺台面。OK。我肯定佢派咗4、5、6張咧，之後我就同佢講，你隨時任何一個位置你舒服嘅，你就叫停就可以啦。可以唔順序都得喎，過咗頭3張。係啦，過咗3張之後就點都得。好，停咗，剩低嗰啲咧就唔要，就拎走佢。好啦，跟住呢沓咧就唔好喐，我哋咧就要俾啲時間嘅，咁所以就去翻嗰度啦。我就話啦，頭先洗完嗰副牌啦，你隨便揀咗一張啦。即係話術嚟嘅啫，佢其實係嗰4張入面揀一張嘅啫。但係我哋就話你隨便揀咗一張啊，啱唔啱？咁啊，我就講啦，因為我哋唔知道嗰張係咩嚟噶嘛，理論上。咁所以我哋就話如果咧佢係2，我哋就將呢沓分2份，係5就分咗5份，係10就分10份，傾就13份咁樣啦。咁你講啲咁嘅説話，令到佢覺得呢一張係隨機。咁就 OK 啦。跟住就記住喎，唔係叫佢睇跟住講喎，因為咧有啲人咧就睇完就話6啊，咁你就唔識點樣鬥噶啦。所以你打開嚟睇下，咁佢就會打開呢一張。係。跟住你就3啊，即係將呢沓分3份，咁啊叫佢拎起成沓。就同佢講啦，你逐張派1、2、3咁樣派啊，係啦派，跟住咧就派到佢齊晒，咁就 OK 啦。咁呢度咧就出現咗2個情況嘅，第一個情況就係啱啱好分晒3份，你就話 perfect，真係咁啱分到3份，唔啱嘅就冇所謂，你都要同佢講，其實所有嘢不完美，其實可能已經係最完美嘅，你加啲説話落去，跟住呢度就係你煲點樣去做最有效果啦，揭曉，咁你就可以加啲動作啊，講你要講嘅 script 啦，跟住佢打開，係啦，逐張打開最面，哇3，係啦，跟住咧就會仲有4張都係3，好嘢，好嘢，呢個係冇難度嘅好初學嘅一個魔術，但係咧你記熟嘅話就係好勁嘅，但係都勁㗎，容易得嚟勁咯，即係佢冇乜，其實就冇手法乜滯，冇錯，係啦，咁啊。難度你話冇難度都要俾個分㗎喎。咁講嘅，其實呢個魔術咧，如果你唔跟我開頭要做嗰啲假 cut 啊，或者我哋要一啲洗牌嘅技巧嘅話咧，其實你就咁放咗4張3喺個面度，都已經玩得㗎啦。呢個魔術冇問題。係。咁我覺得都係好易嘅啫。咁5分入面，我諗呢個有2分到3分啦，2分半啦，2分半都好高，好難喎。係咪有幾難啊？1分啫嘛。只教過5分嘅先，我未試過教5分。你2分係因為要有演技，係嘛？係啦，2分因為有演技啦，我覺得呢個重點。如果你真係加嗰啲當看似係假洗啊咁嗰啲 friend 咧，就去到3分啦。咁就高分啲嘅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都真係幾易，我會俾1分啦。咁不如我哋平均就2分啦，好冇？好，難度係2分 ，OK。2分。OK，好好啊，好好嘅呢個魔術，好好呢個魔術好簡單，好 powerful。好啊，咁今日好多謝 Marvin 教我呢個魔術啦。好，下集見，拜拜。